咁另外呢個係永發3C 嘅單位啦，咁做倉做寫字樓都可以嘅。入門嘅大門啦，亦都有鐵閘啦。咁如果做倉諗住可以做到可以好大，我哋可以連埋 C、D 單位一齊租出嘅。咁你話唔需要嘅，我哋可以同你做開個分間啦。咁原來都有2個廁所位喺度啦。因為早期拆咗，咁有需要再交翻俾你哋啦。如果係唔需要，純粹係做倉嘅，四四方方，十分好用。